位置。亦都有30秒嘅示威時間。好。夏天偷去聽不見聲音，日子匆匆走過，會令我有百感心。OK 唔該。吹到前進了我衣襟，夏天偷去聽不見聲音，日子匆匆走過，會令我有百感心，記掛一片景象繽紛。隨風輕輕吹到進了我的心，在一息間改變我一生。付出多少意識也無法去計得真，卻又不需再驚懼風雨沉。吹呀吹，的這風吹，撥乾眼眸裏亮晶的眼淚。吹呀吹，的這風吹，愛相捧捧帶走，管風裏是誰？從風沙初起想到時怪異節變更，夢中醒卻歲如飛奔。是否早定下來亦還我又會變心？愛也怎麼會久下捉了分？也被細飲，泛起一片快樂塵埃困。若走心堆一切景夢，帶去那歡欣，帶我的愛只是獨留痕。吹呀吹，讓這風吹，撥乾眼眸裏亮晶的眼淚。吹呀吹，讓這風吹，愛相捧捧帶走，管風裏是誰？有請兩位評委老師點評一下。好啦，我哋今日最後一個係咪？係風的季節咁輕快嘅呢個節奏嘅歌收尾，我覺得都係一件好事嚟嘅。係啦，咁啊，你緊唔緊張先？少少啦。你好 enjoy 喎，係咪啊？你成個
成個碌就係夏天來了嘅意義咯，係咪先？跟住唱埋風的季節，好似喺海灘邊喎，係咪？真係好似小風車咁樣喺海灘邊帶住個草帽，着住一身好清涼嘅服裝，唱住風的季節係啦。我哋喺唱嘅時候咧 ，phrasing 冇問題嘅，你好笑容嘅，同埋成個神情咧好啱呢隻歌嘅。但係咧，我哋咧做多啲換氣，吸多啲氣，要勤於吸氣，同埋吸到啊！吹呀吹，讓這風吹沒乾，係咪？我哋要食呢啲位㗎嘛，係咪啊？咁半拍我哋就要去做吸咁，你唔好千祈唔好吹呀吹，讓這風吹沒乾㗎，到喉到肺呢啲啊真係叫到喉到肺，係啦，淨係到個喉嚨，你用話得講你吸唔到落去，你即係你打個單車，你永遠都係扯一扯，跟住就幫落去，肯定唔夠氣啦。安心啲，嗱幫扯深啲，將佢扯落去，係咪？扯多啲，你知啦，吸深啲，你先可以鎖住。先可以攞多啲氣啊嘛，即係好似你落去游水，係咪啊？你都要捏住個鼻閉氣，大啖啲落去啦。其實就係嗰種感覺。明白，我知道㗎。其實可能我上到嚟嘅時候，唔緊要，所以就係所以你練多啲，練多啲，係啊，練多啲呼吸，因為氣息同埋我哋呼吸嘅節奏係重中之重嚟嘅。好啊，好啦，多謝。已经还有刘老师说的，基本就是我想说的，就是每个乐句之间的这个每一句话之间的连贯性要有啊，不要显得我们好像唱到副歌部分，情绪一激动的时候就显得气息搭不上了，搭不上声音就出不来，就显得有点喘啊，上气不接下气的。你一个地方卡壳以后，後面的就都會惡性循環的去卡殼。對。鬆咗我自己嘅感覺出嚟，係有少少，即係自己都知嘅。所以我們這個雖然說我們提倡要鬆弛要狀態，但是總要有一個地方是緊繃的，是哪裡呢？就是我們腰腹這裡啊，這個地方總要緊張一些，你不能全部鬆弛的。你是整個這個所有今天18位選手裡面啊，所有都鬆弛的。啊，包括聲音也是鬆弛的，肌肉也是鬆弛的，舞台狀態也是鬆弛的，但是不能全鬆弛。鬆弛之後，我們就感覺這個就是沒有往上提起來這個精氣神，這個唱歌的精氣神就沒有了，就顯得很喘。啊，所以我們要把這個核心的這個身體的核心地方給它繃住了，其他地方鬆弛掉就很好。好啊，哎，謝謝。